呢度係財博教育 Law of Index and Number System 嘅 Q13。我睇下題目先啦。x 等於負2 alpha 50萬啦。咁我將佢乘2咧，咁就會變咗負4 alpha 100萬嘅。咁我哋數咗零啦，佢有6個零，咁都係10嘅6次方啦。將佢調上去咧，咁 x 就會等於負4乘以10嘅負6啦。y 咧就等於負3.2嘅3次方，即係負32.768啦，乘以10嘅負2次方，再俾個3次方咧，就會變咗10嘅負6次方。咁2set咧，咁我哋兩個相減啦，最尾得出嚟嘅數篤機就係呢一個嘅。咁佢嘅正數好明顯，佢係最大啦咁。咁呢兩個一定係啊。咁我而家就要比較呢個大啲啊，定係呢個大啲啊？咁佢再褪一個位咧，就會抵消咗一個負6嘅，咁佢就會變咗3、8嘅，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咧就係 answer，我哋嘅 answer A 啦。